而家去邊度啊？我哋碼頭咯。我哋而家去碼頭啊！喂，嚟啦嚟啦嚟啦！係啊，我哋而家去碼頭啊！嗱，你睇下幾靚，嚟先啦。幾靚！哇，幾靚！喺嗰度啊，見唔見到啊？見唔到。係喎。哇！今日正啊，耶！正唔正啊？耶！天氣非常好啊！係啊。包船啊，藝術節啊，咁啊等開船咯，係咪好靚啊？好靚啊！嗱，呢隻有隻船拍埋頭啦，街角啊，又有隻新㗎，好多人去呢一個新來個荔枝喎。呢個咧好犀利㗎，佢係沙頭角嘅資深導賞員啊，同埋地膽啊，你就知道晒啲位。依家就跟佢學下嘢啦。啊，拜拜！而家我哋去邊啊？我哋喺荔枝灣。荔枝灣啊！我哋就係深圳啦。哇！吹到咧個網都甩啦！嗱，我哋咧就同呢個專業導遊阿歐陽姐就行呢一條路啦。嗨，嗱，佢啊帶隊啊，你幾靚？靚唔靚啊？乜嘢啊？靚唔靚啊？好靚啊！我哋前面就見到個。哇！呢幅真係靚晒啊！哇耶！自己入鏡，喂，你隻手遮住晒後邊成棚人。喂！
眼根啊，呢啲係呢啲啊，佢要有好強壯嘅根先會揦實棵樹啊。以前呢度咧係環境好惡劣㗎，環境好惡劣嗰陣時候咧就會有呢啲咁嘅根咯。百花魚藤啊，係全香港最大嘅。哇！我食緊呢支係薑黃雪條啊，你咧？正啊！正啊！你食咩啊？你個咩嚟㗎？哇！你睇幾靚，好味啊！我哋又食雪條啊！你食乜嘢雪條啊？我係洛神花，你係洛神花，我係薑黃啊！襯翻我件衫啊！襯翻件衫啊！而家嚟到一個花灣，一路行一條呢啲咁嘅田嘅路啦，係咪好靚啊？好靚咧！哇！你睇下幾靚？你睇呢啲咩嚟嘅？香水檸檬啊！而家我哋嚟到咧吉澳啦，咁啊嚟到吉澳啦，因為藝術節啦，咁所以變咗有陣時候啲嘅屋咧，或者係破咗嘅屋咧，都有好多嗰啲藝術嘅展品㗎。嗱，好似呢度咁樣，你睇下靚到，有啲藝術家喺入邊咧就掛咗呢啲咁嘅畫啦。掛呢個畫啦，不過嗰個創作家暫時行開咗，所以冇人講解啦。咁而家咧冇麒麟啦。
而家嚟到中英街檢查站，其實而家我哋咧就去揾間餐廳食下午茶。非常之難得，我哋今日咁多個同學仔呢都可以柴娃娃咁玩咗一日啦。咁多謝歐陽師姐啦，為我哋喺荔枝窩安排咗私房菜啦，同埋佢沿途嘅講解。咁亦都多謝我哋呢個團隊嘅攝影師 Desmond 啦，同我哋影咗好多好專業嘅靚相。